講話生日嗰日啊，唔可以去做佈施啊咁嘅嘢。冇啦，其實睇個人講係我哋嘅平台咧，我師傅教過嚟嘅咧就係、如果嗰年唔好，我哋沖起嘅時，你去做下生日，我哋叫祝壽啊，俾人哋祝福你啊，仔女包個紅包俾你啊，祝福啊，我哋啲受人祝福嘛，你沖下喜啊先好嘅。我係覺得生日係一個好事嘅，人哋覺得生日啊唔好啊，唔可以做生日，但係我哋做生日唔係我叫你拜神啊、拜天啊，同天講嘛，我哋係祝慶一下咯，祝壽啊，沖下喜啊，通常有沖到我哋時間都好係咪？我都建議做下生日啊，去下旅行啊，裝修下屋企啊，整下磁場啊，拜下去廟行一輪啊，出下海啊，過橋啊，過橋都係會好嘅，或者廟啊有咩大日子啊，去過下平安橋啊，去俾有啲師傅廟啊加持啊，都好好嘅其實。有時捐下血啊，做下善事啊，幫人哋啊，做孝順啊，有好多好多嘅嗰個方式㗎啦，其實，祖先都好重要嘅，但係好似生日嗰啲點蠟燭嘅嘢㗎，吹啲嗰啲。而家咧年代咧好多避忌啊，又講唔可以吹蠟燭啦，有啲又講用拍嗰個啊，唔可以咁樣吹啊，或者係俾自然滅嗰個蠟燭嘅火啦，好多嘅嗰個謠言講呢個唔得，嗰個唔得。其實我覺得自己開心就好咯，其實冇嘢㗎啦，其實，最緊要唔好拜天地啊，係咪？係咯，你做生日都好，我女又知道我性格係咯，我媽唔可以吹蠟燭嘅。咁樣唔可以吹蠟燭咯，咁樣慶祝下唔可以吹蠟燭都 OK 嘅，一個意思嘛，其實好開心啊，咁你建唔建議即係自己生日嗰日去做嗰啲去觀演啊，做呢啲咁嘅所謂嘅善事嘅？我覺得好啊，因為生日就係我哋就係落地喊心聲嘛，我哋我出生我哋有好多業障啊，呢個八字咧我哋出世咧係帶業障因果出世噶嘛，所以我哋出世嗰日生日係咪我哋做下布施啊，做下好事啊，有捨先有得嘛，布施嘛，所以你去幫人哋消我哋嘅業障，其實生日咁樣做布施仲好，食下素其實好嘅，生日